都對佢係一個詩嚟。咁就變咗個名同佢入邊煮嗰樣嘢有個緊扣。咁變咗就不如我哋用紅豆沙個戲名都用埋紅豆啦。咁成件事就好似一片化啲。其實佢唔止思念個媽咪喎，佢思念埋成個消失中的九龍城喎。咁個問題就係話點解用九龍城嚟做呢個背景咧？其實自己第一部作品啦，咁我想拍一個香港嘅故事，因為自己喺呢個地方長大，係啦。咁對呢個地方感受好深咯。咁但係你香港就話你咁大，你冇理由講一個香港，咁要揾一個地方。你有咩地方可以代表到香港？我自己就諗，即係九龍城就好代表到香港。點解咧？即係九龍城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新舊交融啦，係咁嘅多元文化啦。咁以前又有個啟德機場就係面向國際啦。咁所有嘢就加埋，九龍城就好似香港嘅縮影，係啦。咁就不如就用九龍城去做呢個背景啦。係咪因為個女主角好似喺你訪問嗰度講咧，佢細個睇到飛機就好向往呢一個飛嚟飛去，所以做空姐啊？係啦，咁故事入邊嗰個就係啦，係啦。咁其實本身我哋女主角都有一個原型嘅做 reference。咦？係啦。呢個之前都有講過嘅。係邊個啊？係啦。咁其實係一個報道嚟嘅，即係個訪問嚟嘅。咁我睇到個訪問就係話嗰個有個女仔，佢係做緊空姐嘅，好中意做空姐。但係佢屋企有個家業就係一間餐廳。咁佢爸爸就老啦，開始諗住唔經營。咁佢自己唔忍心自己一個家業就咁流失咗，咁佢就放棄自己做空姐呢個夢想，就翻去呢個餐廳度做。但係佢不嬲，由細到大都唔識煮餸。哇！係啊，好在乜嘢？咁變咗佢係由佢接手呢個家業，就入去廚房，又唔識，就慢慢開始煮。咁幾年間咧，居然俾佢煮到街知巷聞。咁嗰啲記者都走嚟訪問佢，話點解你即係有一手喎，煮啲嘢咁樣，就承傳咗佢爸爸一啲手藝啦，絕技咯。其實你咁中意食，你都可以諗下。我有㗎，我會搞火鍋店嘅。OK，要問下 Amy 先啦，講真嗱，Amy 咧，我覺得你套戲裏邊咧，你人生勝利組嚟嘅。係啦，即係女主角做唔到嘅嘢咧，你做晒啦，又係一個靚靚嘅空姐啦，跟住仲有一個美滿嘅愛情，甚至婚姻添啦。不如分享下你拍攝嗰陣時有啲咩趣事啊？其實大家好，我係 Amy 盧慧敏啦。咁我喺入邊就係 Jessica，即係頭先張成業嘅一個朋友啦。咁係啊，我覺得你講得非常之好，就係佢係一個好似一個典範，一個女性嘅典範，就係做一個好嘅職業啦，好得體嘅職業啦，然後揾到一定嘅人工啦，然後揾到自己嘅幸福，喺某一個歲數結咗婚，甚至乎係生小朋友啦。咁可能喺呢一個故事入邊見到嘅 Jessica 咧係好似好幸福咁樣，但係其實咧喺後邊咧仲有少少一個故事嘅，就係咧其實 Jessica 咧係同咗佢嘅外籍男朋友啦，即係老公啦之後，咁就移民咗翻去老公嘅娘家咁樣。咁然之後咧係其實 Jessica 係有一段可能冇擺落去啦，咁但係咧就係有交代咗佢係好掛住香港。而我呢一樣嘢係喺我拍攝嘅第一日，我就好感受到呢一套電影入邊有嗰個 message。因為我第一日拍嘅時候就喺主景，就係糖水鋪啦，就頭先大家見到一啲好有感覺嘅一啲木凳仔啦，係冇得挨嗰啲喎，即係原名嗰啲咩攞你命，即係咩好折凳，係啊，好折凳，係啊，跟住之後十大兵器之首，係啦，冇錯啦，可以坐又可以用嚟嘔，係啦，咁嗰個場景咧係俾我感覺係哇，你哋將呢一個地方佈置成咁樣係哇，我一行入去係好暖咯，即係嗰種感覺係直情係我已經 feel 到嗰個情懷啦，而呢一個情懷係無論係 Jessica 移咗民或者係 Amy Lo 成日都可能周圍去唔同嘅地方咧，都係揾唔到呢一種感覺㗎。除咗喺呢一度大之外，我覺得係一種香港獨有嘅味道嚟嘅，就係一啲人同人之間嗰個人情味啦，同埋嗰個溝通，其實有時好似好惡咁，但其實係關心嚟嘅。就好似爹哋，即係張成業個爹哋咁樣，其實佢係不停鬧，其實佢係有一份關心喺裏面。阿導演佢好
好犀利，佢完全 get 到你想表達嘅信息喎，導嗰陣演犀利。所以我就諗住有個 Jessica 外傳。係真㗎？喂，大家做證喎！如果佢唔拍的話，真係去 Facebook 投訴你喎，嗰陣。咁佢個外傳係講咩先？就係都係講翻香港故事啦，當然。即係佢移即係咗民之佢移民，後，移咗民都好中意喺香港嘅，即係係好掛念香港，跟住就翻嚟香港，係。係啦。好冇啊？我開始有少少懷疑係咪真實嘅講真，不過 anyway 講真嗱，我哋俾時間觀眾朋友啊，大家有冇問題或者有冇分享啊？呢位我俾呢位先生先啦。我應該想問下呢套戲嗰個成段片係咪因為要一個回憶同埋懷舊，而你哋用嗰個拍攝手法，好多嘢係好唔，即係我望落去咧係唔清楚，夢即係嗰種色溫係好暗淡咁樣，係咪專登係咁樣做？其實都係刻意嘅，因為我哋有想少少同過往嘅香港電影有少少唔同啦。想我哋想每一個情緒都有個唔同嘅顏色，例如我哋 flashback 嗰個點解通常我哋 flashback 都係啲黑白啊，或者可能偏黃嘅顏色，但係我哋今次就好大膽，用咗一個好粉紅推到好極致嘅顏色。咁其實都係都有種背後有個意思，就係想話佢個 flashback，但係用咗一種顏色，就係你舊相片，有時你飛歐咗，即係啲舊照片啦，飛歐咗都會偏向粉紅咁樣，我哋就用咗呢啲咁樣嘅概念去做個顏色咯。咁主要其實都係想有個質感，有個 texture， 主要想有個電影感，有種菲林嘅感覺。咁變咗係啊，佢隻啲顏色其實今次都有少少大膽強嘅少少實驗性嘅，但係我哋就一開始就想將一個咁嘅題材點樣可以再有啲新意注落去咯。咁就變咗我哋其實顏色剪接同音樂都同我哋typical 一貫睇開嘅或者聽開嘅都唔同咁樣嘅，係。觀眾嘅問題幾好深度。有冇其他觀眾有問題或者想分享？冇啦，唔好怕醜喎，把握機會喎。係啊，呢啲難得啊導演喺度喎，真係呢啲。咁其實呢好睇啊，係啊，大家都話好睇。喂，好睇咁就大家記住，今晚咧就喺 Facebook 啊，或者喺 IG 或者 social media 咧就分享啦。個 hashtag 除咗寫紅豆，仲要寫啲咩嘢啊？係，冇錯。係啦，正想講係人話好睇啊，咁啊，#好睇，#紅豆好睇，#好睇，係啦，其實係個我哋英文名咯，係啦，可以紅豆啦，可以有個 Little Raspberry 啦，係啦，咁就係多。我可以補充一句，其實啱啱大家睇完呢套戲啦，係啊，其實我初衷呢套戲其實我係想大家去感受嘅，即係呢套係一套感受型嘅電影。係啦，就唔係話一套諗住要一個起伏好大、好煽情嘅電影咁樣嘅。即係一開始嘅初衷都係想做一個生活感重啲啦，係啊，想大家感受到電影入邊嘅溫暖啦，同埋人物入邊嗰個感情咁樣。係啊，好似一碗暖暖嘅紅豆沙，冇錯。好溫暖。嗱咁咧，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要影張大合照，係啦，不如咁啊，導演 Amy。